五穀雜糧咧，唔好睇佢好普通啊，其實對我哋身體咧係好有益嘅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7日都唔重樣嘅豆漿新做法。你如果識得搭配好啊，對我哋身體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尤其係最後一種貪靚嘅姐姐咧，一定要食多啲。記唔住朋友咧，記得點讚收藏學起身啦。咁星期一我哋先嚟整一個香噴噴嘅合桃花生露。我哋先準備6粒合桃，合桃我哋要揀啲個殼薄啲、果仁飽滿啲嘅，呢種寫真咧就香好多啦。30克嘅紅皮花生、40克米同埋4粒去咗核嘅紅棗。所有食材清洗乾淨之後咧，全部放入破壁機入邊。再加翻800毫升嘅水同埋100毫升嘅純牛奶。小朋友咧都係中意甜嘅，咁我哋咧再加10克冰糖入去。撳米糊模式，等佢30分鐘咧，咁就得啦。一杯香濃順滑嘅合桃花生露咧，咁就整好啦。平時翻學辛苦，成日動腦筋嘅小朋友咧，早上整翻一碗啊，能量同埋營養咧都可以跟得上啦。星期二我哋嚟整紅蘿蔔粟米汁，我哋先嚟準備一條又香又甜嘅金黃酥，再加翻60克嘅紅蘿蔔、10克冰糖、20克嘅米同埋20克嘅小米，全部洗乾淨之後咧，直接倒入破壁機入邊。再加翻800毫升嘅清水，撳粟米汁模式打佢30分鐘。入邊咧有好豐富嘅紅蘿蔔素啊，同埋葉黃素，唔單止口感香甜啊，比嗰啲飲料啊健康好多。成日睇得多手機啊，用眼多嘅朋友仔咧，一個禮拜可以煮翻2-3次，對我哋身體咧係好有幫助嘅。星期三我哋嚟整一個非常之滋潤嘅蓮子百合銀耳羹，我哋準備20克飽滿嘅冇心嘅蓮子同埋15克嘅乾百合，再加翻20克嘅黃豆、5克嘅銀耳同埋10克冰糖，全部洗乾淨之後咧，倒入破壁機入邊，加翻1000毫升嘅清水。今次我哋揀豆漿模式，打佢50分鐘左右。天氣乾燥嘅時候咧，早上起床整翻杯啊，個喉嚨即刻就舒服晒，一日都精神爽利。星期四我哋幫小朋友整一個營養嘅4克豆漿，黑豆、黑米炒熟嘅黑芝麻各20克，再加翻10克嘅桑葚、4粒嘅紅棗同埋10克嘅冰糖，所有食材倒晒入破壁機入邊，加翻800毫升嘅清水，再控翻個蓋，揀豆漿模式打佢30分鐘左右。黑色嘅食材咧，鈣同埋蛋白質嘅含量都係非常高嘅，用呢個豆漿機打出嚟嘅豆漿啊，真係好順滑嘅，佢唔使另外過濾啊，一啲渣都冇。早上起床飲翻杯咧，能量十足，小朋友翻學咧都精神過人嘅。星期五我哋嚟整一個香甜絲滑嘅燕麥南瓜羹，我哋準備200克嘅貝貝南瓜、20克嘅燕麥同埋小米，再加翻15克糯米。呢個糯米咧就係呢個南瓜羹咁絲滑綿密嘅關鍵啦。最後再加翻10克嘅冰糖。咁今次用到嘅食材咧都係唔使提前浸嘅，所以咧非常方便。除咗冰糖之外，全部食材洗乾淨之後倒晒入破壁機入邊。直接揀呢個米糊模式，一邊煮一邊去打佢。南瓜、燕麥、小米、糯米，哇！呢啲味道夾埋一齊啊，真係好香啊！呢啲咧都係對我哋脾胃非常好嘅天然食材嚟㗎。早上早餐整翻杯咧，又暖身又暖胃。到咗星期六，我哋又唔想飲豆漿，又唔想飲米糊，我哋可以直接用呢個破壁機嚟煮一個粥嘅。將紫薯切成細嚿之後咧，再加翻40克嘅大米，洗乾淨之後直接倒入破壁機入邊，再加翻2碗仔清水。呢個破壁機咧係自帶呢個微壓功能嘅，所以佢煲出嚟嘅粥咧好似壓力煲咁腍嘅。控翻蓋，煮個25分鐘咧，咁就食得啦。啲紫薯咧入口即化嘅，小朋友肯定中意。150克嘅紫薯、50克嘅淮山，再加翻30克嘅大米，再加翻啲冰糖同埋800毫升嘅清水，控翻個蓋，揀米糊模式咧，打佢30分鐘左右。成碗都係啲花青素同埋膳食纖維啊，對我哋啲姐姐咧真係特別好嘅，營養又健康。屋企有女性長輩嘅咧都可以一齊飲嘅。你按照我呢個食譜咧，一個禮拜7日，五穀雜糧換住花樣嚟食，全家人嘅營養咧都可以照顧得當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學起身啦！